哇！今日藍天白雲啊！今日係我哋嘅 Plastic Chai 阿 Chai 嘅 run， 4217，地點係烏魯冷厄，烏魯冷厄。哇！喺度好熱啊，推晒咗呢個，全部光巴咗變咗。好啦，仲有2分鐘就 start run 啦。Yes， 哇！準備好啦，呢度可大可小啊，可長可短啊，睇下今日有 set 幾高啦。好啦，第一個 check 喺前面。落山，所以我左邊手有人入咗去揾，唔知邊度啦。左邊有人入咗去，或者我照行落去睇下，可能過對面，未知。仲揾緊，下低個魚塘好靚啊！呢啲咪世外桃源咯，呢度退休生活啊！係自己嘅魚塘，自己嘅果園，榴蓮都有啊，榴蓮樹啊，仲未揾到，哇！釣魚啊，爽啊！會好啦，上車啦又，一路下低路上嚟，爽！差唔多 K 半嘅啫，開始爆汗。一路阿勇叉腰咗，阿勇，爽啊！大自然啊，榴蓮樹、榴蓮巴、烏魯冷厄榴蓮巴，係好繼續就嚟到頂啊！唔知咧，好似赤經咗，開始有人揾紙。正話見到超靚仔啊！超靚仔喺嗰度揾緊紙，好跟嚟揾到喺度，蘇媽都入得啊！好多入口啊！我正話仲喺度估會唔會係右邊手喎？右邊手有一個窿，好似係啊！唔知啊，埋堆先啦，看下。我哋執不時喺上高度翻嘅嗰個電塔嗰度，好，今日係由翻轉頭走呢度入，全部欄都喺前面，昂鬼都喺前面，走，哇，休息下先，就走咗一段路，左手邊嗌咗，唔係右，安卡，後邊仲有人嚟緊啦。好啦，開歌！俾我估中咗喎，真係喺右邊手入啊！喺靈感有時，靈感一到啊，就有時真係幾準嘅。喺山腳都估到啊，犀利！好高啊！就喺下低行緊上嚟，仲有人上緊嚟啊！哇，犀利！仲有上啊，差唔多頂啊！榴蓮巴仲高係上啊！呢啲就係行都唔簡單啊！好斜爽！飽汗啦，減咗5個 K 嚟行就差唔多。睇嚟都係要減磅啊，唔係唔掂啊，好斜。hello 啊，又去翻頂呢嗰度。係咯，榴蓮巴翻巴上到底，好。有排行，哇，靚啊，夕陽啊，呢個最高頂咗啦 ，top of the world， 哇，係人生最高點啊，靚啊，靚喺度，一路有錢買唔到啊，你哋要最高嗰度，係啊，我到尾講點咯，最高嗰度最靚啊，最高度最靚啊，好，野餐，好靚，野火。
campsite，嚟，好，哇！呢個人生一大樂趣啊，幾享受啊！咁熟面啦，哇！唉，過痛咗咯，而家又打緊唉，老細喺度嘆靚酒，幾啦？睇靚景，有人收啦，有年收啊，有人收啦，有年收嘅。呢啲咪享受啊，嗬，幾靚啊呢個位，紅包三文多啦，有幾路啊樹啊？有幾大樹啊？有啲好老啊，有啲有新魚。人生一大樂趣啊，就係可以嘆下 whisky， 睇下夜景，喺度冷下，哇！唉，爽啊！好，事不宜遲啦，就嚟7點啦，繼續行啦。哦 ，yes， 正話有經過嘅，早知緊張一屈落嚟，我唔使走爬上上高咁辛苦，揾餐懵嘅澳子原來喺度。好啦，開工。好，仲有粒斜山要谷啊！好，諗住先話直路走到爽爽，湧嚟緊啦，呢粒幾斜下噶。好，就嚟到頂啦！哇，諗住翻，點知仲有斜山，真係人算不如天算啊！好啊，俾啲心機頂硬上啦，差唔多啦，應該差唔多翻到啦，7點17分，走咗6K 幾，仲未有7K，呢啲竹林就唔走得啦，啲路係好新嘅，應該係今日我哋自己破出嚟噶啦，哇！一路走啲呢啲就好多啲勾腳，就走唔到快，順住行。咁我就試下追下前面啦，睇下追到冇啦。後邊其實有人嘅，好遠下，就唔等啦。趁而家仲光光地睇到路，就盡量去追前面啦。我嗌下先，哎呀！哇，前面似乎好遠喎，因為冇人應我嘅。你衝啊！呢度好似開始光咗啊！靚！呢啲路咧，平時邊度可能有人入嚟咧？都係我哋啲跑山腳啊，有啲 hash 啊，仲會走入嚟嘅啫。有紙最緊要睇認清呢啲紙冇紙就千祈唔好落亂走啦，因為呢度巴嚟嘅，走失咗好難揾啊！哇，可以行快2步，但係就暫時走唔到。因為好多勾近腳應該比普通人嘅速度應該算快噶啦，因為我哋係大步咁攬住走嘅，冇翻咁上下功力，應該係做唔到噶啦。呢啲好考腳力啊，尤其是一勾到嘅時候咧，腳要有力，唔係就撲落去噶啦。好。嚟，喺度光啲，容易走啲。係就可以快啲，就係咁上下速度啦。有興趣嘅可以 call 我帶你哋行下，好爽啊！真係一流啊，減壓一流啊，越走越年輕啊！加油！好啦，收機啦。要正式認真咁跑啦！靚啊！穿過咗段巴，又嚟到大路啦。好，等我追前邊嗰個橙衫嘅，去青衫嘅或者青帽嘅，睇下追到佢冇。好，係時候要收翻部機啦。點樣收？揸住部機走都係冇咁 balance 收咗部機就可以追人啦。嚟，好，呢度落，哇！影埋俾大家睇，哇，爽啊！哇，呢啲藍路，呢啲就都係算靚啦。你可以立下，可以走啦，追人啊 ，highway 啊，應該咁樣睇，應該2K、3K 入邊啦，10K 入邊啦嘛。而家6K 幾7K，應該10K 入邊翻到啦。好啦。多15分鐘，7點，而家係7點24，應該745入邊翻到啦。呢條 highway 唔知幾時可以通車。好，
開工啦你！而家走咗8點6 K， 7點40分諗住翻到嘅，點知仲要捐一段巴，又一段巴捐出嚟，喺度又有靚路，喺度泥路啊，應該翻到啦。喺呢邊喺度上，過咗一段泥路應該就差唔多啦，靚啊！諗住翻下車路啊，又俾我哋捐翻個巴仔咁啊，又出翻嚟泥路，去冇行大路翻，數捐下啦，跟住就啊，刺激！哇，刺激喎！嚟到呢度江巴，竟然有個 check-in， 你有包紙啊喂，仲有冇人攞嘅？嗰輪都冇攞到紙啊 ！check-in 呢度。咁神奇，方向係左呢邊啊！咁神奇，呢度又幾靚下呢度落。有包紙。哇！滿山人啊，嗰度有人啊。點解呢度要做 check 呢？諗去唔到啊，喺度好難揾下啊。好啦，我前邊度揾下先。夜咗啊！嗱，成包紙喺度冇人駁，亂啦，唔知去咗邊。等我喺度揾下先。Checking， 呢度我又幾靚下㗎，直落嗰個大路，但好難揾紙，仲未見到紙。嗰度咁多支燈嘅，上揾下先，好啦，揾紙啦，好啦，你而家係11 K 幾，8點11分，最尾一個車揾唔到紙，我哋破翻出嚟大路，前面底又入呢個工業區，後邊就係我哋嘅灣西啦，好啦，安全翻到啦，總算，差唔多有。完成咗90%先，最尾一個車揾唔到，有少少可惜。好，翻問佢哋喺邊度先，嗰個安置，好好奇啊！揾成10分鐘揾唔到。好啦，翻到啦，靚啊！依家係11點6 K， 8點17分，翻到啦，靚。揾到咩？邊度個沙地嗰度？你睇到上山頂啊？又上山頂，咁上山頂係咪？上唔到，落翻嚟，佢有一條路近邊嚟過。仲快啦，嗰路翻嚟快啲嘛，係。我走翻嚟真係2 K 幾嘛？我哋多你1 K 咯，因為一個大英燈嘛。OK 啊，可以啊，8點前啦，嗬。唔得咩？我咗8點。勁！終於都翻嚟啦！嚟！攰啊！好靚，好食西瓜。呢條要走馬車好快嘅，揾唔到紙啊，揾咗好耐。拉車嘛，拉車揾唔到。拉車係逼車上山。係咯，揾好耐揾唔到。OK 啦，冇信啦，好。靚啊！食西瓜先。今日嘅安喺索倫，好爽。就下個星期見，拜拜。聽你講。OK，好。